絕配豆豉鯪魚炒油麥菜，簡單快脆啊，5分鐘就飯開啊！哇，係呢個油、薑、片、蒜頭，仲有呢啲順德金竹特產。好啦，嚟啦！唔放太多鹽啊，咩？呢個鹹鹹啲嘅，金竹鹹鹹啲嘅。豆豉鯪魚炒油麥菜，呢啲係最簡單嘅菜，有時喺家庭啱嘅啦，簡單快捷妥當慳皮，咪食咁多肉啊，咁咪要減肥啊！食下菜有啲嚇，係啊，食我哋啲土豬就得啦，土豬係咁肥嘅喎，食土豬豬油有益喎，嗰陣豬油啊，差唔多啦，呢隻碟嚟先得喎，好 ，OK。咩好靚啊！嗱，啲色水。啊，整一條醬菜先嚟，整條醬菜啊。啱啊，豆豉鯪魚唔好落太多，好爽啊。炒生菜唔好炒太腍，因為你熄咗火不落隻碟嗰陣，嗰啲仲會腍。絕配豆豉鯪魚炒油麥菜啊！簡單快脆啊，5分鐘就飯開啊！好，食飯。